Hello， 各位粉絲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你哋嘅好朋友 Leon 啊。今期咧受業主邀請幫佢影一套二手樓，坦洲嘅如風美門。業主咧話佢呢套樓咧足蝕咗成80個，究竟係點蝕咧？佢當其時18年高峰期16,000蚊無批買翻嚟嘅，而家咧仲抌咗30萬裝修，而家賣128萬，你計下佢究竟蝕咗幾多？嗱，呢個樓盤咧係號稱坦洲使用率最高嘅一個樓盤。小區門口咧就接駁我哋一個坦洲大道，旁邊咧就係我哋坦洲嘅最大商圈優越城。門口呢度咧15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拱北口岸啦，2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。嗱，佢現場咧究竟係點咧？我哋即刻去片。OK， 你上到嚟屋苑呢度啊，今日介紹呢套單位咧就係如風美門嘅1063尺，主18年高峰期買就16,000蚊無批買翻嚟嘅。當其時咧就為咗買俾佢嘅小朋友嘅。而家咧佢小朋友咧就去到其他地方發展啦，就唔喺呢邊啦，所以想放出嚟賣。售樓部咧帶裝修，而家目前就賣緊13,000到14,000嘅。呢套單位咧，業主咧使咗成30個，重新幫你執正晒。嗱，呢包括呢啲櫃啊、背景牆啊呢啲，全部帶埋家私家電，使咗成30個。如果係你嘅話，你會點揀咧？嗱 ，OK， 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從入門口呢邊講起。嗱，入門口咧，呢度咧就係一個裝甲門，業主就幫你整埋一個指紋嘅一個密碼鎖，就可以人面識別啊，跟住個密碼鎖匙都係冇問題嘅，點方便點嚟。嗱，呢套單位咧，成個空間嘅一個風格咧，主要係一個木色同埋一個白色嘅一個碰撞嘅，就顯得比較年輕化一啲嘅。嗱，呢邊咧鞋櫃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有賣俾你嘅。嗱，呢啲櫃全部都係收納功能都 OK 嘅，到時鞋啊就放呢度，跟住有啲垃垃雜雜嘢嘅話，就呢度有櫃桶都有嘅，上邊收納功能都係有嘅。嗱，到我哋呢邊餐邊櫃業主都係做埋俾你嘅，包括而家比較流行嘅一個軌道嘅一個插座都係有賣俾你嘅。嗱，仲有我哋一個氛圍燈，收納功能都係 OK 嘅。嗱，呢啲全部都係業主訂做嘅。嗱，呢張台咧都係一個，呢張台咧都係一個石材啦，同我哋一個木材嘅一個搭配嚟嘅，都係比較之時尚。包括呢盞燈，業主都係使咗啲心機嘅。嗱，一個假山跟住帶一個月球嘅一個風格嚟嘅。嗱，當其時咧，到我哋廚房呢度，當其時呢度係一個陽台嚟嘅。呢套單位咧係當其時係1063尺雙陽台嘅，呢度係一個小陽台，跟住咧業主就幫你推咗出去，重新封咗個窗，就顯得個廚房咧就會大更多啦。嗱，到時咧洗菜就喺度，跟住呢邊咧就係你嘅一個操作台，你到時洗完切完直接炒。嗱，跟住呢邊咧就可以擺我哋一個調料品嘅一個位置。嗱，攝影師，嗱呢個咧就係我哋一個老闆品牌嘅一個抽油煙機啦，甚至我哋一個灶頭都係而家目前嚟講比較大牌嘅一個品牌嚟嘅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雙開門嘅一個大冰箱，業主咧佢就係咧幫你做成一個開放式嘅。如果你到時咧唔中意開放式咧，嗱，業主仲留咗呢個位置俾你可以做一個軌道嘅一個推拉門啦。嗱，到我哋客廳呢度，客廳咧開間咧就有3.8米嘅。嗱，呢個空間都係比較之舒適嘅。嗱，你平時翻到屋企第一時間肯定就坐喺梳化度嘆下啦。呢個坐感咧就係比較之軟熟一啲嘅。到我哋出到嚟，我哋陽台呢個 view 咧就係無敵啦。嗱，一個小區咧佢住得舒唔舒服咧，就要睇佢嘅會所嘅一個配套啦。嗱，首先佢一個無邊際嘅泳池啦，仲有加埋我哋會所裏邊嘅一個室內嘅一個恆溫泳池，仲有我哋一個健身房啦、桌球室啦、麻雀室咧，都係喺呢個會所完全都可以滿足你嘅。如果咧你中意去到室內嘅一個配套咧，仲有我哋嘅一個網球場啦、籃球場，甚至我哋一個羽毛球場，呢個小區都可以滿足到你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業主就做咗一個細嘅一個洗手台嘅一個位置，可以俾你洗下啲細件嘅一個衣物啦。嗱，跟住烘乾機都係可以嘅，洗衣機都係一個大牌子嘢嚟嘅。嗱，
呢邊咧電視就到時需要你自己買啦，業主就冇配俾你嘅電視櫃啊，呢啲啊都係搭配成個空間都係一個木色嘅一個拼接，就比較之時尚年輕一啲嘅。甚至業主咧仲幫你整埋一個電動嘅一個晾衫架，都係有俾你嘅。嗱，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啦，都係有整埋嘅。嗱，到我哋呢邊第一間房呢邊咧，業主就做咗一個床，業主咧呢邊咧就做咗一個米半嘅床啦，跟住仲有我哋一個床頭櫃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飄窗嘅位置啦。嗱，呢間房咧雖然話唔係特別大，但係佢可以做到三邊落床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衣櫃都已經係足夠用嘅啦。呢套單位咧就比較適合一家大細。嗱，對面咧就係我哋一個乾濕分離嘅一個衛生間啦。嗱，到時咧就睇你自己要唔要裝一個拉鏈咧，或者推拉門啦。嗱，呢邊咧業主就幫你做咗一排鏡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電動嘅馬桶、洗手台。嗱，到我哋第二間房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細蚊仔嘅一個房間啦。呢個書台啊，呢啲就比較適合平時小朋友喺度寫作業啊呢啲。嗱，呢間房咧，呢間房咧採光都係冇問題，因為呢邊有個窗咧可以照住入嚟，就唔會話有暗嘅房間嘅。嗱，到時咧呢啲有個櫃都係做埋俾你喺呢邊嘅，小朋友嘅衫咧就可以放喺呢上邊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到我哋主人房呢邊咧，主人房咧都係帶套間嘅。嗱，呢邊嘅洗手間咧就會比隔離嗰間公共衛生間會大一啲嘅，呢個空間就會比較伸長手都係 OK 嘅。啱啱個咧就會比較細啲。嗱，呢度咧就都係有窗嘅，採光都係冇問題。嗱，自動馬桶啦、洗手台啊都係有嘅。嗱，主人房呢邊咧，佢個視野又係會比較好嘅喎，採光都係都可以睇到我哋泳池啊，甚至我哋大門口嘅一個位置。嗱，呢邊咧當其時咧就係一個飄窗嘅位置嚟嘅，業主咧就已經合理利用啦，將佢剝咗佢，將佢飄咗出去嘅，所以咧呢個空間會大一啲。嗱，跟住咧梳妝台嘅位置，平時啊你老婆啊嗰啲喺度嘅話，放啲梳妝品啊喺度啊，化妝啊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牀咧都係牀咧就係米半嘅床嚟嘅，可以做到三邊落床都冇問題。衣櫃咧都我覺得完全就已經夠用啦，佢收納空間都係比較多嘅。嗱，到時咧呢邊嘅窿窿位置咧都可以插條木棍落去，跟住可以掛下啲絲巾啊、圍巾啊嗰啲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如果咧你對呢套裕豐美門1063尺嘅單位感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呢度或者加 WhatsApp， 我將詳細資料發俾你。今期節目咧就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